因車禍逝世嘅 Sita 原名陳浩儀，陳希儀呢個藝名係由李成澤幫佢改噶。前日李師傅都有喺微博鋪文悼念。Sita 係我同善婷嘅好妹妹，入行前認識，為佢改藝名陳希儀，亦都多次提醒佢唔能夠自家。今日嘅不幸已經令我哋一班親友傷心不已，請一路好走，永遠安寧。點知呢篇悼文令網民覺得李大師抽水，肯定改錯名啊！你馬後炮有咩用啫？使唔使咁樣講出嚟噶？今次中年同行都唔幫佢啦。我依家鄭重勸告所有女性朋友唔好自嫁啦，否則遲早都出事噶啦，爭在遲定係早嘅啫。其實吳佩孚之前都鋪過篇張國榮尋死嘅真相，話哥哥唔係抑鬱自殺，係邪靈所致，仲好自責自己點解當時唔提佢，真係信不信由你啦。